好啦，我哋翻嚟戀上文化啦。休息完之後，阿俊都依然顧我啊點樣演嘅喎？依然笑笑口咁樣。咁啱我哋講嘢少少口噶嘛，錄音前，咁我而家咪 keep 住少少口咯。哎呀，唔好講啦，我想講遠啲。唔係，我唔會因為中秋節冇人陪我過而愁眉苦臉嘅。係咪啊？唔會啊。因為 lonely but life goes on。哦，thank you。好啦。咩拔？我想講咩 nothing 嗰啲，唉，算啦，唔好講啦，唉，唔好講，唔好講。好啦，喂，講遠啲啊，我哋。好啊。其實我呢期好想去旅行啊，我想我行開下。我無時無刻都想去旅行啦。我都想行開下，我覺得香港咧，可能我即係好局促啊。工作太忙碌咧。唔係，同埋咧，你除咗忙之外咧，係你已經分唔到翻工日同埋放假日。冇㗎，從來都冇放假。放假日啲人照 call 你嘅。係啊，冇分別嘅。放假都照做嘢咯。係啊，即係就算，所以我咪覺得香港好多人都係咁，其實。係啊，所以咪覺得嚟網台主持節目已經當放假㗎啦。我都係啊。係咪啊？反而呢度有啲輕鬆 feel 咯，即係大家圍住食飯咁幾開，即係幾溫馨㗎嘛。呢度找回一點溫馨嘅感覺。好似阿達爾文話齋，呢個世界係物競天擇，適者生存啊嘛。係咯，冇計。呢個香港呢個社會就真係好多人都中意去旅行，因為可以真係俾自己真正休息。我妹又好啦，我妹去咗土耳其啦，幾開心。土耳其喎，我諗起嗰啲棉花堡喺度浸溫泉都幾開心。我有啲親戚啱2-3日前去咗上海咯。啊，我都想去上海啊，但係真係冇緣去上海啊。係啊，我爹哋下個禮拜去上海啊，幾開心。咁可以探下我啲屋企人，因為我屋企人有啲屋企人喺上海。其實我想去台灣行個圈啫。係咪啊？咁我比我幸福，我比較幸福。我11月頭可以去台灣啊。咁喂，台灣其實都幾好。其實我上一次去台灣原來已經係09年嘅事啦。我哋上集好似講過日本同韓國。係啊。我哋今集講過台灣啦，同埋泰國啊，泰國你都去過。泰國我都去過。先講台灣，你講。台灣我09年年頭去過咯，3月嘅時候。係去邊度？落雨濕濕。台北定係邊度？台北啫。係。我自由行，同我另一半自由行。咁我記得嗰時3、4月咧，即係淡季旅行啊。我去到10份車站、9份嗰啲地方冇人咯。係。成個10份車站係得我同佢。10份9份呢，我嗰時去台北，我冇去到。我冇去到。我哋自己自由行好啲。咁我最即係其實嗰次個行程最令我深刻印象就係搭嗰啲火車仔啊，2卡嘅火車仔。跟住穿越嗰啲叢林山丘，哇，好靚啊！我覺得真係去到西岸屯，因為可能我去嗰時淡季，咁呢架成架車呢都係得我同佢同埋1-2對情侶咁樣呢，都幾舒服嘅，唔使逼人逼咁樣。咁去到就放天燈啊嗰啲呢，即係冇人同我哋爭，即係得我哋個天燈喺個天度。好浪漫睇黑喎！幾浪漫㗎！你即係下次如果你即係到你唔係自己一個人嘅時候呢，真係淡季啦，真係淡季去好。因為呢，其實我哋嗰時淡季去到9份嗰啲地方已經好多香港人，仲要人認得我另一半，係咪好唔開心啊？即係會好唔開心嘅，真係喺條街度。唔係嗰時我去台灣呢，其實我係由高雄跟住玩到落墾丁，跟住再上翻高雄，再去台中，再去台北。咁你去咗幾日啊？共8天。我哋去咗幾日啫？共8天。我哋去咗5日到。但係我發覺我諗我已經冇需要再去高雄、墾丁呢啲地方啦，因為不太適合我。係啊？點解啊？因為陽光與海灘喎，舒服。有啲人呢就中意去一啲睇靚景啊，即係自然風景啊，山山水水咁樣啦。但我發覺呢，我個人好犯賤嘅，我每日都喺中意買嘢啫嘛。唔係，我每日都喺呢個石屎森林度嗰度幹活。但係我去到其他地方呢，我唔係中意嗰啲好恬靜嗰啲即係風景優美嘅地方。我依然係中意喺啲石屎森林度遊走嘅。中意喺石屎森林穿插係嘛？係啊，即係好簡單啫嘛。去墾丁其實好多人覺得墾丁個風景好靚啊，係咪先？但我好奇怪嘅喎，去到墾丁我哋包咗架的士周圍去啊嘛。咁跟住然之後去到第一個景點海景幾靚啦，跟住第二個景點又係海景，跟住第3個景點開始我話你哋落車睇我瞓覺。之後就喺的士度瞓，跟住可能去到呢，跟住去到台中咁計啦，有啲清境農場啊嘛。即係人哋影婚紗相嗰啲地方係咪啊？清境農場係即係有啲羊啊，喺高山上面呢，好多人都講到好靚噶嘛。跟住然之後話要俾大概即係幾百蚊台幣100零蚊入場費到啦。跟住我跟住我心諗，咦唔係喎，要俾100幾蚊入場費。我留翻100幾蚊去台北嗰時買嘢好過，跟住同我啲同學講：喂，你哋入去，我喺的士度瞓覺，跟住我又喺的士度瞓覺。
哦，係啊，因為台灣咧，你補充少少啦，即係係台灣點解會喺的士度瞓覺？佢可以包車。係我哋就係包車都係。係啦，咁啊包成即係幾日咁樣啦，或者不過包一日的士好貴啊！好貴啊！如果包的士好貴喺梗係你俾晒成日你仲可以架車度瞓覺，梗係貴啦。因為如果墾丁嗰邊就平啲嘅，但係因為如果我哋去到台中嗰邊包的士呢，因為講緊佢上清境農場嗰個山呢，已經係要2000零米咁樣呢，跟住又要搭車搭嚟搭去呢，佢有錢好貴，所以每人包的士都用咗100幾200蚊。嗰陣時我去台北呢，我就直頭冇乜搭的士，即係都係搭台北我就冇，台北我就接係啦，運。都係搭捷運搭嚟搭去，咁同埋我哋都搭巴士，咁啊識得搭巴士，因為我另一半就人稱 Map King 嘅地圖王，咁佢話一睇完佛本嗰啲旅遊書，佢自己就已經喺度行呢度行嗰度噶，厲害！好犀利嘅，咁佢已經係即係你去到英國都可以施展呢個技巧，去係韓國完全冇問題，好神奇啊！我又比較，我又有即係我其實我係一個有方向感嚟嘅。你係咪 Map King 啊？但係咧，通常去到旅行或者外遊咧，我就會啟動呢個關掉腦袋裝置。何謂關掉腦袋裝置嘅意思就係話，平時翻工翻學仲用唔夠腦咩？去到旅行梗係唔想用腦啦，啱啱先？咁所以咧，無論由 plan 行程啊，去到話行邊度咧，我係話，得你哋諗得啦。你諗，嗱，你跟住去台灣同去日本咁計啦嚇。去日本嗰時咧，我話，你哋中意點 plan 就得。總之我要買 Harry Potter，你帶我去 Harry Potter 鋪頭。跟住去到台灣就話，得啦，你哋中意點行就點行。總之留翻啲時間俾我去西門町，我要買條牛仔褲。你哋中意點就點啦。即係我係唔用腦嘅。喂，咁而家好啲喎。而家咧，即係我啱啱我朋友去完柬埔寨翻嚟講咧，即係佢又拎住部 iPhone 咧，就去到邊就 download 嗰度嘅地圖，同埋佢你知 iPhone 有指南針啊，嗰啲嘢所有嘢嗰啲，咁就好方便咯。如果喺嗰度 download 地圖，即係要上網咧，咁就可能有個陷阱，因為我之前咧可能咧睇啲報道都講過咧，啲人去旅行咧就唔小心上網咧，跟住翻到香港收電話費單，哇！貴到冚冚聲，即係可能過千蚊。佢哋通常喺機場嗰度做嘅呢樣嘢，係啦。咁我未試過啦。咁我嚟緊，我希望我去台灣嘅時候都試一試，睇下即係機場嗰度有冇得即係 download 翻嗰個當地嘅地圖啦。咁可以拎住嗰個 iPhone 周圍去啦，係啦。因為我都啱啱有 iPhone 啦。係啊。台北，但係咧，其實我自己最中意係台中。台中啊，我未去過。逢甲夜市。其實因為嚟緊我逢甲夜市11月我去都係去台北嘅。咁我未有機會去其他地方，但係我好期待即係有機會去下做自駕遊啊！我都係即係點學去自駕，我自己揸車啊！自己揸車咁啊，租架車咁樣，即係雖然我嘅你有車牌㗎？我有㗎，我嘅揸車技巧比較水皮一啲，但係希望可以都。我冇車牌㗎，我屋企人成日叫我考車牌，我唔考啊。點解啫？唔係，跟住我其實唔係好簡單，唔係啊，唔係我阿媽嗰時咧有一排我冇嘢做啊嘛，跟住我阿媽話考翻個車牌啦，我話我考車牌咁我讀書嚟做咩？做司機啊嚟嘅，我唔考。同埋有個問題就係話咧，喂，多技能即係如果呢啲技能和杯優，同埋咧即係話如果我有錢去買車，咁我考車牌冇問題啊。但係我連停車場租錢都俾唔起，咁我考車牌做咩啫？咁你自駕遊咯，咪就係去。我冇理由會考一個自駕遊去考車牌。anyway 你有你嘅自由啊，我尊重你嘅決定啊，我都係呢一句。係啊，唔係即係。雖然你同我唔，我哋價值觀好唔同，但係我一定會好努力捍衛你言論自由啊。我明白，即係雖然我唔同意你，但係我誓死維護你嘅言論自由啊。好多人都講呢句説話，但係有幾多人真係做到咧？香港唔多。我得嘅，我得嘅，但係我會努力去剝奪咯。係啊。嚟，喂，講翻先嗱，其實台灣係一個大家都中意去嘅地方之外咧，其實泰國都好中意㗎。係。不過可惜，即係你都大家都知啦。近年就治安就比較動盪。係啊，個政局動盪係啦，即係個軍方同埋個人民之間嗰個關係，有時可能就即係做得唔係咁好，所以咧就形成咗前排咪黑色預警旅遊，大家都唔敢去，咁令到好蕭條。其實而家去係一個好時機。都係嘅，平啊！我見到1000零蚊咋團費5日。係啊，不過就要承擔少少風險嘅。係咯，即係大家一來前排即係菲律賓嗰件唔開心嘅事件之後，亦都有個陰影喺度啦。咁不過我記得嗱，其實泰國我去過2次。我去過1次。去過2次。我05年去。你05年，我係07
年。嗰時真係同女朋友去嘅。05年我都係05年咪03年去嘅。咁03年嗰時係你知沙士啦。我好記得我個團費999蚊。哇，好抵喎！係啊，俾埋小費都係1200蚊度。淨團費啦，全包，自己帶咗千零蚊去使嘅，前後都唔使3000蚊，已經盤滿缽滿咁樣翻嚟啦。咁嗰時都好開心，我記得係約咗幾個女同學，即係前後4個女仔一齊去呢。哇 fit 到漏啦呢個組合，係嘛？其實嗰時去泰國呢，其實泰國2樣嘢嘅。咩澤洞澤嗰啲去嗰啲地方買嘅。女嘅就買胸圍，男嘅就買 Levi's。乜女仔都會買 Levi's 嘅。唔好意思，即係女嘅主要買胸圍咯，男女又都可以買 Levi's。呢個開得明啊！大家好有共鳴啊！因為賣廣告啊！因為你去到超級市場嗰啲，我都見到好多 bra 咯。因為佢哋嗰個即係手工比較好啊，即係自己都用家啦。咁我都有掃到好多大量嘅貨品啊。好遺憾嗰時，我應該買1-2個俾我媽媽做手信。真係要㗎！你問咗媽咪個 size 啫嘛，幾多數字幾多英文字就 OK 㗎啦。咁跟住就即係牛仔褲啦，我都有買到嘅。係啊 Levi's 啦，不過好煩，通常要試好多款，因為啲款同我哋香港個有啲分別嘅。有啲分別㗎，有啲分別。咁所以咧就都要試得好真咯。好遺憾咧，我嗰時去泰國咧，其實佢個樣即係有去海灘嗰啲㗎嘛，咁係唔錯嘅。係啊，但係好遺憾嗰時我係未識游水嘅。而家識啦。但係其實唔識游水都唔係重點啊！我覺得泰國開心游水咩地方？即係你企到啲水去到心口都見到腳趾啊嘛，同埋啲魚喺度游。我去嗰個就見唔到，但係都靚。好清咯，都靚。可能你嗰時咁啱遇咗天氣唔好咋，即係啲水可能比較濁。我記得我去嗰2年都係好清。我好記得係企咗啲水去到心口咁高，但係見到自己啲腳趾，跟住側邊有啲魚有游過。喺香港應該冇呢回事啦。香港冇啦，絕對，因為你香港污染太嚴重啦嘛。咁去到泰國，你知去到我嗰陣就去到芭提雅，仲要搭嗰啲船仔出去呢，即係去到好遠另一個島仔嗰度咁樣去玩噶嘛。其實我嗰時去泰國呢，其實成個行程即係食啊住都唔錯嘅，但係其實我所有錢呢，都係因為我嗰時學生冇乜錢啊嘛，我所有錢都攞晒嚟買 Levi's。買 Levi's 買咗好多條咩你？3條褲1條牛仔褸。哇！即係嗰時係去到，首先去到可能去到好多商場都有 Levi's 啊嘛，因為泰國。跟住去到商場，咁嗰條 Levi's 個款呢係平時香港冇嘅，即係冇或者睇得出係應該係貴啲款嘅。跟住可能幾百蚊買咗先。跟住轉頭，咦？去到第2個商場又有 Levi's 嘅，跟住話，跟住買一條先。跟住我女朋友嗰時話，即係以前女朋友話：喂，你唔好再買咯！話，唉，得買埋呢條。跟住點知過嚟又去其他地方，咦？又見到 Levi's，咁咪又買咯。其實除咗咧，即係其實你話女仔除咗買 bra 之外咧，仲會買咧，其實買化妝品。泰國啲即係佢一啲牌子，其實香港都有嘅，都幾靚嘅質地，嗰度都有得買。同埋啲香港冇嘅牌子，嗰度好靚嘅出名嘅都有，咁都會係掃貨嘅。咁不過，唉，其實我都好想去。你嗰時有買 Levi's 有冇？有啊，有買 Levi's 啦，有買 bra，你講嗰啲嘢，全部基本上都有買啦。買一件 Levi's 牛仔褸，我覺得到依家都覺得好抵啊！點解？你而家有冇着先？有，我咁真係好抵喎！因為嗰件牛仔褸咧係講緊。香港賣緊8嚿水，差唔多款式，嗰度賣300幾蚊。咁真係好抵喎！因為其實嗰度我唔知點解咁平嘅，其實點解咁平原因呢？發覺原來大家如果你細心啲 check 呢，個產地唔係個產地都係當然係泰國啦。咁可能細心啲 check，可能有少少係次貨嘅，但係其實我哋自己自用嘅我都冇所謂咯。貴得出咩？同埋你着有時唔係爛爛地先正咩？即係有時可能啲布嗰啲薄口位，我記得我買一條褲，曬翻喺屋企細心 check 完之後，原來有啲布嘅薄口位少少咁，但係其實着喺身度冇人留意㗎啦。你話牛仔褸用得着，但係褲已經完全用唔着啦。點解？因為嗰時我腰圍都係廿，其實都係25、排骨仔25、26度。而家肥翻少少，28、9啦，而家肥翻少少，肥翻啲好睇啲，我相信。咁好睇啲嘅。咁咪抌咯，或者。即係送俾人咯，送俾啲女士着我都得嘅，我啲牛仔褲。喂，關咩事啊？女仔嘅牛仔褲同男仔牛仔褲唔同㗎，個 shape 係唔同嘅。咁我不過我好希望不過近排我都聽好多人話想去泰國旅行嘅，咁啊應該可能就係因為個團費比較抵啦，同埋而家咧即係有啲嗰個團費抵，同埋都想買嘢嘛。咁你知香港而家買有機會我一定會去多次，因為我睇下可唔可以再買下嘢，同埋享受下陽光與海灘。係啦，同埋佢搞到好想食泰國嘢，同埋我中意食泰國嘢。冬陰功嗰啲係嘛？真係好想去。今集我哋講到差唔多先啦。唉，真係好想去旅行啊！搞到超想。我都想去。
係啦，咁啊，下次再講啦。係再講啦。如果大家想聽翻我哋錄音，歡迎再一次上到我哋 chancedear.com， 記住kick 多我哋幾版一齊睇多啲我哋其他節目同埋其他版面嘅 blog 好精彩㗎。好，拜拜。再見。